今次西安行程，我哋最頭痛一樣嘢就係食物。西安有淡水之都美譽，多數餐廳都係供應麵食、羊肉泡饃、涼皮、肉夾饃、肉夾饃，都係肉夾饃。對於我一向鍾情粵菜嘅人嚟講，選擇都好困難，所以5日行程之中，每日嘅晚餐都係揾附近粵菜餐廳食飯。西安行程第3日，2月16號，適逢喺大除夕夜，我哋就揾咗間酒店食自助 buffet，一路食一路傾偈，過咗個好寫意嘅除夕。影片下半部分會行大唐不夜城美食街，又去咗充滿古風味嘅永慶坊。我哋喺酒店休息咗一陣，而家出到嚟呢個位置有大唐不夜城。今日嘅晚飯啊，我哋訂咗間酒店食 buffet，當食團年飯咁樣啦。大約由我哋入住咗酒店行過去，大約都係7-8分鐘。好，到酒店啦，呢間溫德姆。哇，差唔多爆晒啦，好彩訂咗位啫。除夕夜自助餐嘅價錢係308蚊一位，我哋4個人一共就1232蚊。睇翻有咩食啊？呢樣就係秘製烤羊腿、印度薄餅，即係請咗個印度人整㗎。冷盤海鮮有好大隻嘅長腳蟹，我最鍾意嘅壽司同埋刺身。不過刺身我通常都係食希靈魚同埋吞拿魚，其他就冇乜興趣。跟住就係雪糕同埋甜品。呢餐 buffet 就比較特別，佢可以打埋邊爐嘅，呢啲就係火鍋嘅食物。好，開餐啦！攞咗啲凍蝦、凍蟹，又有秋刀魚壽司同埋串燒，有三文魚、有壽司、有炒飯喎。你同我差唔多口味，都係揀嗰啲嘢喎，都係壽司同飛餅喎。呢個就好似食火鍋咁啦，可以打邊爐啦。喂，得唔得，黃師奶 ？OK 喎，個價錢308蚊真係好公平。係啊，300幾蚊，好多嘢食啊！我哋4個人總共就123個4啊，唔係1234。我平時喺屋企買餸咧都差唔多嘅呢個價錢，但呢度啲食物好豐富喎。我試下呢隻蟹先。頭先叫黃師奶好厚啊啲肉，你睇下幾大啊，正啊！呢啲真材實料嘅蟹肉啊！係咯，哇好厚喎！係啊，我食咗一嚿啖啖肉啊！哇細佬又攞咗啲喎，嗰啲係咩嚟㗎？呢個龍蝦。龍蝦，
嗱，哥哥攞咗好多啦，又有應該係羊肉喎，有香腸，有飛餅。哦，真係好多喎！係啊，你話好食啊嘛，啲生魚嚟㗎，生魚嚟㗎。係啊，好滑㗎，應該熟㗎啦。我而家黃生攞咗啲甜品，睇到流口水。啊，等我出去攞翻啲食下先。係咪正啊？啲味正啊！但朱古力我就冇乜興趣啊，我中意食燉蛋同埋嗰嚿咯。好甜啊！好味道係嘛？係啊。又有燉蛋，嗰個咪布甸嚟㗎，白色嗰個。跟住仲有啲朱古力 cake， 呢嚿點啊？好正啊！好味。呢個芝士蛋糕嚟㗎。嗯。頭先你話想食嗰個啊？哦。係另外朱古力蛋糕都做到好靚喎。係啊。佢上邊嗰層有啲閃品啊。好似金箔咁喎。係啊，嗰層朱古力好甜啊！又食到好似金沙咁喎。金沙嘅味道啊？係啊，出邊嗰層好似金沙。可能係咪好重朱古力味咧？係啊。我都攞咗幾樣嘢，呢個好難讀個名，呢個就係楊枝甘露，啊呢個就係蛋糕，我中意食呢三樣嘢。嗱，食完年夜飯，我哋再喺大棠不夜城行下。今日除夕喎，應該嗰邊啊更加熱鬧喎。嗱，呢邊區域我哋上次行過啦。跟住呢邊好似有個市集喎，嗬。嗱，呢座建築物啊，全部好多人像啊。不過呢啲人像唔知咩人嚟㗎啦。啊，前面有啲噴水池喎，再行遠啲咧，應該有啲人喺度燒炮仗啊。哦，不過好遠啊，我哋唔行過去咯。係啊，你睇嗰4個字係咪開元盛世啊？呢啲好似甲骨文咁啦，唔係好識睇喎。有啲似啊。係啊。呢啲又叫係咩字嚟㗎？應該甲骨文嚟㗎。唔係，甲骨文唔係咁嘅。唔係咁㗎，唔知喎。係咯，再近少少睇下先。你睇下佢嗰啲人像咧，好似咩咧？係咪詩人嚟㗎？嚇？好似唔係詩人。但係你睇右手邊嗰第一個咧，有啲似印度嗰啲咁嘅。唔係啊，印度人。唔知喎，你睇下。個樣係咪鬼佬嚟㗎？佢呢啲水睇落去都好深喎。啊，呢個角度睇下又唔同嗬。係啊，佢啲燈光加埋啲水花，好靚啊！嗱，其實呢度都屬於一個打卡點啊。日頭嚟就冇乜特別，一定要夜晚先靚啊！常來長安，呢度就係國家級文化產業示範區，係一個5A 景區嚟嘅。我哋頭先喺酒店食完 buffet喺嗰邊行過嚟，有條美食街，再行過嚟呢邊又有一條喎。我哋喺呢度兜翻入去啊！有冇留意成個大棠不夜城啲燈都係紅色㗎，同埋啲建築都係紅色啊！頭先我哋就喺前邊噴水池嗰邊行過嚟嘅，行過嚟呢邊一直行過去呢，就係可以去到大雁塔啊！我哋一直行翻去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好啊！因為我哋酒店都係嗰個方向。其實呢度行過去呢，成條街都係好多燈飾睇㗎，同埋啲小食店啊。係啊，好多嘢啊！個遊樂場啊，小朋友嚟呢都唔會悶啊！有啲人喺度幾開心啊！好大聲！我哋喺遊樂場行過嚟對面呢個位置呢，就有個絲路花街東市啊，入邊應該都係市集嚟㗎。其實就喺嗰個溫德姆酒店嘅後邊。我哋頭先食自助晚餐嘅後邊啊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先。
嗱，呢度大堂不夜城啊，美食常不盡，周圍都好多嘢食啊！係啊，又係好多嗰啲美食店喎。有冇嘢表演㗎？冇啊，喺呢度可能買啲叫做乾貨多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嗰啲過年糖果嗰啲咯。係咯係咯，長安有樂事，應該買啲小食啊！買啲小食啊、糖啊嗰啲，跟住另外呢邊係非遺文創啊，應該係嗰啲藝術品嗰啲喎，紀念品咯。紀念品嗰啲，又會睇睇啊。嗱，行過另外呢邊咧就係鄉村振興館啊！你見到門口呢個字咧，好多筆畫噶喎，識唔識啊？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喺華山有個大媽，係佢就講我嘅 bang bang man，啊，邊咩？即係普通話讀冰，我就係，但你叫我寫都唔識寫啊，寫都唔識寫唔好話讀啊。喎，係啊。嚟到大年初一，我哋嚟到永慶坊，今日有現場表演，氣氛好熱鬧。西安本地人就咁樣講啦，回民街就係清真美食一條街，永慶坊就係陝西美食博覽館。我哋喺呢邊入嚟啦，呢度全部都係啲小攤檔啊！哇，聞到好香喎啲小食，好好味喎，聞到我即肚餓。嗱，聞到好香啊！呢啲秘製排骨16蚊一條啊！哦，原來佢餐廳入邊攞出嚟嘅喎。係咯係咯，好香嗬！嗯，嗱，終於見到有豬肉啦嗬！我哋去回民街全部都係牛羊嗬。嗯。咦？呢啲都係長安特色美食喎，係葫蘆雞。啊，但我哋未試過。炸嘅。佢係炸多咯，始終都唔啱我哋口味係嘛？係啊。我哋食慣啲白切雞、豉油雞嗬。喂，喺呢度影翻張相都好喎。哦，呢個位。係啊。嗰啲臘肉啊。嗱呢度啦，可以影相啊！咦，真係真定假㗎？假㗎。假㗎係嘛？假㗎。假嘅臘肉。嗱，下面有個好似假一個爐咁喎。係啊。陝西菜啊！喂，好大嚿嗰啲咩嚟㗎？嗰啲豬肉排骨咯，豬排咯，哦，咁大嚿好嘅。大嚿喎。係啊，呢嚿又係道具嚟㗎咋嘛？真㗎。真㗎？係啊。好大嚿哦，犀利哦！哇！呢間咧，呢間應該核桃膜，應該係核桃餅咁咯。核桃餅啊，係嘛？嗯，有啲似咯。係啊。我見到想食喎。哦，你咪買嚿試下咯，你哋買咯。咁樣睇落去咧，以為係辣，原來佢面頭嗰層咧係椒鹽嚟㗎，哦，原味㗎。你咪揾個試下咯，真係好香，聞到啲香味啊！哇，10蚊4個啊，點食啊？嗱，呢啲就係10蚊4個，係啊，你咪試下咯，買4個，我哋一人一個都可以噶嘛。唔知係咪炸嘅咧？嗬。唔係，應該都係唔係炸嘅。今天吃不了，明天吃，後天吃都可以，一個星期涼的可以直接吃。呢個叫做核桃膜，入口香脆啊！我要4個，是不是一樣味道的？我哋買4個啦，10蚊4個，試下西安嘅地道美食。啊，你找我啊！啊，買咗啦！係啊，哇，點啊？啊好香，好香嗰啲花生味啊！你試下啦，應該點一過嚟試下。嗯，好香啊！係啊，仲熱㗎，摸到。你試下先啦。嗱，呢啲啊就係核桃膜，西安特色食物啊，有啲花生嘅味道啊，鹹鹹有冇椒地。鹽㗎？冇啊，少少鹽蚊。嗱，大年初一啦，永慶坊好多人，好熱鬧啊！嗯，好食喎。其實喺入邊呢度做雞咧，食下應該都飽㗎啦。唔使食正餐係嘛？係啊。
我呢度飲酒嘅，飲咗就要打爛個碗。係，不過嗱，而家有啦，呢個姐姐飲水啦。嗱，飲咗掟爛碗，跟住財神就跟你走。嗱，原來嗰邊啊，嗰邊就係買俾錢買酒嘅，唔知咩酒嚟，打爛佢要爆先得。唉，點啊？財神跟你走啊！呢間永慶坊摔碗酒，5蚊一碗，喺度排隊買咗之後就喺前面飲酒，跟住打鑼打鼓咁啊！飲咗摔碗酒，幸福跟你走啊！呢度排隊咁啊！咩味道啊？少少桂花味咯。哦，唔辣嘅，其實唔係好濃嘅啫。佢係暖㗎。哦，等陣我都試下先。嗱，逐個就喺度飲酒啦，就係到黃師奶啦。嗱，到黃師奶，黃師奶望過嚟啊，黃師奶。誒，等我試下。望過喺度，呢個鏡頭影咗相先。係啦，可以啦。飲咗摔碗酒，財運跟你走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喺度好熱鬧啊！其實好多都係特色美食嚟嘅喎，舌尖上啲陝西，哦，即刻整喎！誒咁樣嘅喎，好似薄餅咁喎，好薄喎。呢啲全部都係特色食物嚟嘅嗬。係啊。喺度煎咯。佢煎完入邊有冇包啲咩餡料咧？就咁睇應該有嘅，可能呢個淨係整咗個薄餅先嘅。嗯，好薄啊。係啊。嗱，咁擺就喺度咯，跟住就包啲食物咯。好似啲蛋卷咁薄啊。係啊，呢度幾個爐喺度整啦。呢邊仲有。嗱，嗰邊就加食物咯，哦，加材料。啲咩好似薄餅咁喎，我哋鄉下叫做薄餅啊。啊，嗱，呢度加湯加食物。我想問一下，那一碗是什麼？湯啊？什麼紅豆湯？哦，紅豆湯。好似紅豆湯咁啊。哦，細隻啲啦，加啲醬料，哇，辣椒啊！好似啲餃子咁咯。哇，辣椒好多。我見到佢一碟咧，一碟35蚊啊！哦，你睇下，我瘦肉好多喎，加埋肥肉。好大嚿啊！佢塊皮冇起到嘅喎，仲有皮嘅喎。有啲人中意食皮噶嘛。係啊，好香，聞到啲味道係即刻肚餓嘅喎。係啊。啊！佢將呢啲豬肉剁碎佢，跟住攞嚟整肉夾饃啊！嗱，就係攞頭先嗰啲豬肉嚟整肉夾饃，味道又唔同啲，同回民街嗰啲味道唔同啊，因為回民街一邊用牛肉嘅，呢度用豬肉。嗱，現場每一間店都好吸引，呢間肉夾饃。啲咩年糕嚟㗎？延安年糕啊！你試下咯。佢煎到好香啊，有啲糖，都係糯米粉嚟嘅。哦，嗱，呢間又係特色美食啊。延安年糕，一嚿嚿咁切緊咯。一嚿切嘅，同我哋南方嗰啲年糕都有少少相似嘅。佢中間有啲咩咧？係咪啲豆沙咁啊？但佢食落好似有少少鹼水味啊。哦，佢其實係用糯米整嘅喎。係啊。嗱，呢度買羊肉烤串，呢度嘅烤串有冇覺得好有特色啊？係啊，佢用嗰啲樹枝嚟整嘅喎。係咯，就唔知咩樹枝喎。應該樹枝咧，佢發出有啲味道啊！俾你烤完之後。我哋通常都係啲竹籤或者一啲叫做用金屬整一啲籤啊嘛。係啊。呢度係唔同啲嘅。師傅現在喺度烤啊！13蚊一轉啊！好似好大嚿喎，係嘛？係啊。燒好咗之後加啲孜然粉啊，加辣椒啦。啊，可能好辣啊！係啊，好嘢味啊！嗱，羊肉加啲辣椒或者孜然粉，有少少酥味咧，食落好香㗎。
哇，好嘢味啊！係啊，不過加咗好多配料。我見到好想食啊！繼續加。喺入邊仲係烤緊，好多。啲師傅整完咧，跟住又排晒喺個位置啊！我發覺呢度真係好有衞生嗬。係啊，全部用保鮮紙包住。跟住仲有啲糕點喎。哇！喂，我哋東阿阿膠聽得多啫。驢肉阿膠喎，驢肉阿膠咪用驢肉咧？唔知喎。好冇味啊？煙煙韌韌咯。係啊。但係知唔知道咩味啊？講唔出。我食唔慣呢啲味道啊，應該有芝麻、核桃嗰啲好味啲。延安拆羊肚，加醬料就好味道啦。呢間食羊肚嘅。麻醬呢個就辣醬。佢幾種醬啦。嗱，買完咗，跟住又加啲醬料。哇，仲未行完，成條街都係美食啦。有咩食我哋試下啦。唔知咩嚟㗎喎？可以試食㗎。係啊，佢攞俾你試㗎嘛。呢間食涼皮喎，明星涼皮你試下。這是什麼？小米碎啊。好，謝謝。小米脆啊。水米醬係咪脆脆地㗎？係好似薯片咁咯。脆脆地係嘛？脆地咯，幾香啊！係啊，幾香啊！呢間何老大涼皮，有啲似係薯條啊咁啊，薯片啊。好食啊！原來佢有3種味道啊。係啊 ，OK 啊，味道啊。佢又唔係辣喎。唔係辣，初脆咁樣。同埋都唔會有好多味精嗰啲啊。20蚊一包喎，你買包翻去試下。20蚊一包。這是什麼來的？土豆。哦，薯仔啊！薯仔啊！我都想試下喎。薯仔係咪可以打啊？嗱，呢間非遺食品啊！我也試一下。而家黃師喺打糍粑，哎，夠唔夠力啊你？幾好玩喎！係啊，唔係玩㗎，真係整嚟食㗎。好啦，打完糍粑，新年發大財啦！新年發大財啊！見到啲店鋪全部好有特色嗬。好多都係小食嚟嘅。係啊，佢都有餐廳嘅，有啲麵食嘅。食麵㗎咯，好多呢啲。哇！呢度有露天位喎，露天位食嘢喎，有表演啊，係啊。我覺得今日都幾有氣氛喎。好熱鬧啊！呢度。係咯。嗱，呢度飲茶喎。嗱，呢個地方飲茶嘅，露天飲茶。跟住呢個表演啦，呢個大戲台，現場好多人啦，一邊飲茶一邊食嘢，好熱鬧。唔知點樣收價錢啊？呢個遊戲場，一邊睇戲一邊食嘢。嗱，呢度有個價目表啦。係啊。有50蚊，有30蚊哦。對面有座好靚嘅樓啊，關中樓，同埋有博物館，又有文化研究中心。呢間買油茶麻花喎，又係咩嚟嘅咧？呢度入邊有個市集，入邊都係買紀念品同埋特產，好熱鬧啊！好有新年氣氛哦！橫街走巷都好多人。国家级非遗陕西快跑，单口喜剧陕西乱谈，2岁以上都可以看懂，让您快快大笑的曲艺演出。呢度睇戲曲喎。係，中途都有好多表演嘅地方。呢個體驗館啊，叫做戲曲。嗱，好多人買完就即食啊，喺呢度食咯。係啊，啲小食咯，所以我話如果啱食嗰啲人咧，掃街都食飽㗎啦。係啊，個個都喺度食。食緊啲豬蹄啊。豬腳咯。成條都係美食街嚟嘅。
啊，佢幾好喎，可以擺埋啲台凳，人哋坐喺度食哦。係就呢間店啊嘛，食豬蹄啊嘛。哦，係喎。見啦，老豬蹄哇！啊我一年買咗好多隻喎。 ，50萬隻呢啊！間叫做老豬蹄，應該都好出名啊！咁多人食啊！嗱，成間店啊坐晒人。其實咁樣講係永慶坊上一條美食街嚟嘅，好似一個古鎮咁樣，同今晚古鎮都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咗一大圈咯，係啊，又試咗啲特色小食，而家行翻出去先。哇，越晏就越多人啦。頭先入嚟嗰個位置咯。係啦係啦，而家冇人表演咯，靜少少咯係啊，喎。呢個鏡嚟嘅喎，銅鏡係咪啊？鏡嚟㗎。嗱，最後影埋呢個牌坊，永慶坊，左右兩邊有一對石獅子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